Hello，各位球迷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最新一集嘅哈利買級。聯賽呢，我哋作客賓福特啦，第9輪嘅賽事啦，最後我哋就3-2啦，輸咗呢場波嘅。相信大家有睇開我 channel 都知啦，其實我通常就完場之後呢，可能喺2-3個鐘內呢就會出條片啦，就講下呢場波嘅賽後評。但係呢場波呢，實在係如果你要我形容啦，失望啦、憤怒啦，好多嘅形容詞都可以擺出嚟啦。但係我就尋晚就選擇都係冷靜一下先啦，即係睇完呢場波其實都已經係身心俱疲啊，所以就唞咗一晚咁啊，瞓醒，然之後呢，再喺呢一個朝早啦，即係英國時間呢邊呢，就出呢條片講下呢一場波。相信呢，要講今場波輸波嘅原因呢，我諗都唔需要我多講啦，即係可能隨口我都講到5至10個原因出嚟嘅。但係輸波就已經係事實啦，亦都的確經歷咗聯賽4連敗呢，並唔係一個好嘅成績。再經過呢條片同大家講下，究竟喺呢一場嘅敗仗之中有啲乜嘢值得我哋即係都講下，或者係一啲正面嘅嘢，因為始終負面嘅嘢，我相信大家網絡啦，喺無論睇完呢場波啦，喺social media 上邊亦都睇到好多負面嘅嘢㗎啦，無論係教練啦，無論係球隊嘅問題啦、防守嘅問題啦、進攻嘅問題之外呢，究竟有冇啲正面嘅嘢可以喺呢幾場嘅敗仗或者呢一場嘅敗仗嗰度呢，可以再拎到出嚟講呢？我都希望喺負能量之中都發放一啲正能量啦。呢個亦都係我希望喺呢一個 channel 或者呢一個影片上邊呢，可以同大家 share 到呢樣嘢啦。首先呢，其實呢，我哋亦都要即係好清晰地去分析呢一場波嘅問題啦。我諗幾樣嘢啦，第一就係我哋體能問題啦。第二就係我哋喺嗰個輪換方面啦，又或者係擺邊啲球員落去踢。其實幾樣嘢加埋，你就會可以諗到呢場波點解我哋整場比賽都係劣勢啦。雖然我哋曾經叫追近到2-1或者3-2啦，但係你都見到呢，其實成場波我哋無論邊一個位置嘅球員呢，嗰個體力啦、嗰個嘅拼搶啦，同對方去爭波呢，都唔會夠人哋爭嘅。呢個係基本上就係體力嘅問題啦。我哋禮拜3晚踢完歐聯嘅比賽，德國嗰邊踢完，其實我哋得翻星期4同埋星期52日嘅休息時間。禮拜6呢場波雖然踢夜晚8點啦，但係我哋都要作客咧去到倫敦嘅。所以呢，其實我諗其中一個關鍵呢，就係我哋喺嗰個輪換上邊點樣做好啲。而喺上場法蘭克福嘅比賽，其實你都見到我哋當領先去到5-1嘅時候呢，我哋都換走咗某一啲嘅主力球員啦，譬如加普啊，譬如係哥拿迪啊，亦都俾佢哋可能唔好踢足啦，可能有15至20分鐘嘅時間早啲換出，避免佢受傷又好啦，或者叫做早少少換出，唔使踢足90分鐘嘅比賽，其實都已經為呢一場波做咗啲叫準備功夫啦。但係好可惜地啦，我哋有一啲傷兵嘅問題就唔能夠復出啦，譬如加雲貝治唔能夠喺呢場波復出，連後備都冇嘅。所以其實我哋能夠運用嘅球員唔算太多。但係我覺得喺教練團方面亦都需要去諗呢樣嘢，因為其實喺開波前你已經知道禮拜3踢完呢場法蘭克福，禮拜6係要踢聯賽嘅。呢樣係一早認知嘅，即係唔係話突然之間英超賽會通知你呢個禮拜6晚你要踢比賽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喺睇翻個正選陣容，你就會發現其實唔夠人搶呢，你都預咗㗎啦。但係正如賽後所話齋，佢哋喺禮拜4、禮拜5有練過防守對方啲界外球啊、手榴彈戰術，但係喺開波頭幾分鐘就已經失第一球波。呢個好明顯就唔淨止係球員嘅問題，教練團都需要負好大嘅責任。就係如果你哋經過所有嘅分析，做晒訓練，做晒喺星期4、星期5都針對於做呢個防守問題嘅時候都失波呢，咁個責任就唔淨止係球員啦，你哋亦都要負最大嘅責任。睇個正選陣容其實就得2個變動嘅啫，就係 Kirkus 就取代翻羅伯臣打正選嘅左閘啦。呢個其實預計之內嘅，因為羅伯臣冇可能連續2場波踢正選㗎啦，大家都知道佢嘅體力冇可能㗎啦。所以呢場波打翻 Kirkus 做正選係預計之內嘅。沙拿打翻正選亦都係預計之內嘅。伊薩傷咗啦，佢上場做後備，今場打翻正選亦都係好合理嘅。中場嗰度，中斯蘇布斯禮其實2個上場都踢足90。雖然我知道馬利斯嘅狀態唔好，但係咪呢個位嗰度可以做少少嘅輪換，可能試下擺一
就擺麥卡出嚟收起一個進攻球員，可能穩定翻嗰個進攻嘅，即係穩定翻成個嘅嗰個體力問題啦，或者係令到我哋防守上面加強翻少少控制力多少少咧咁樣。咁嗱，我諗教練團好明顯就係想即係上場踢得順啦，今場繼續踢啦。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你睇下你想攞邊一個平衡嘅啫。你想順啲，即係踢開上場順順地嘅，咁啊繼續用無可厚非。同時間體力問題亦都係要兼顧啦。咁我哋其實喺落到比賽嘅畫面咧，係見到咧沙拿係打得比較偏中間，即係類似上場咧，類似一個4-4-2咁樣。域斯其實係打偏右嘅，就唔同平時就沙拿打右邊啦。咁啊域斯進攻上其實你見到個位置都係有做咗一啲微調，即係其實沙拿類似上場伊薩嘅位咁樣，類似4-4-2咁啦。咁但係最大問題都係嗰句啦，我哋好早段有失波。其實賓福特嘅戰術，就算我哋呢啲唔係專業嘅人，我哋係球迷，我哋都知道佢打緊啲乜嘢 low block、死球、界球、手榴彈、角球、罰球。其實我喺賽前已經講過，賓福特就好簡單，佢嘅戰術根本就係得呢啲嘅啫，冇咩特別大嘅戰術。而你見到我哋失嘅第一球、第二球，同樣地都係我哋根本就喺前場，或者甚至第一球輸嗰球界球，你見到巴特利連控個波都控唔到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個問題都已經唔淨止係我哋喺嗰個防守出現問題，而係個別球員嘅失誤，亦都係令到我哋好易輸呢啲波。咁當然啦，你話要講個別球員嘅失誤呢，基本上我諗除咗蘇寶之外咧，其餘宗師都還可以啦。其餘球員咧，我都可以逐一去批評佢哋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冇需要再喺度逐一去批評佢哋啦，因為大家亦都睇到問題所在啦。咁啊，輸第一球界球啦，掉入嚟啦，第一點唔夠人爭啦，去到尾柱 Kirkus 又係睇波啦。咁啊，好早階段輸咗咧，對方一定係 low block 加就係打防守反擊啦。而第二球亦都係睇到我哋上次我都講過啦，只要我哋喺前場嗰個猜傳唔夠準成，只要你中間一斷咧，就好易俾人打反擊。因為我哋今年嘅戰術咧，就係全部人係谷晒上去，得翻2個中堅喺後邊。咁當人哋一有個空位，只要同你鬥快跑咧，你基本上就唔夠人跑噶啦。咁啊，其實對方嘅舒哈迪都唔係真係話跑得好快，其實佢最後把握嗰一球亦都唔係真係射得好靚。咁但係當然啦，岡拿迪追唔到，跟住馬馬舒維利封唔到，咁就2-0啦，好合理嘅一件事啦。咁而完半場前追翻個球呢，其實我都想講呢，你有冇發現我哋近來用巴特利呢？其實係有啲其實同 Kirkus 都好似嘅，兩個閘嘅用法呢都係用唔到佢最強嗰一環。其實你見到巴特利佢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閘嚟嘅啫嘛，即係好似以往啲英倫3路閘就係後上，然之後 overlap 出個波。但係我哋發現就係今年咧，好多時候就用佢咧用得好複雜啊！即係又要佢走去中間，有時又衝入去禁區頂波射波。反而我成日都覺得啦，即係你如果要求一個閘，我哋第一點要佢做咩先？就係做好防守啦，係咪先？做好防守就係佢作為防守球員第一樣要做嘅嘢啦。咁但係好明顯，今日巴特利你見佢面對住對方嘅高波咧，10次有9次都頂輸嘅。然之後呢一球波雖然出個波算係唔錯啦，咁但係其實整場喺由佢開波去到被換出之前呢，你都唔見佢有幾好嘅表現或者幾多嘅嘢俾大家睇到啦。Kirkus 喺禁區入邊捕捉到呢球追翻2-1呢，其實對我哋嚟講算係一個希望嘅，因為喺半場前追翻一球呢，同你半場落後2-0都好大嘅分別啦。咁但係可惜下半場呢，同樣地都係好亂啦。我哋喺防守嘅時候呢，係唔緊密嘅。其實輸個球12碼嗱，當然啦，我再一次都係覺得咧，嗰球真係你可以俾可以唔俾，即係你可以話喺界上面，又可以話佢係接觸個位喺啱喺嗰個條邊線嘅側邊。姑勿論如何啦，即係其實 on-field 嘅球證係俾罰球啦 ，VAR 就要俾12碼啦，咁判咗就係判咗12碼，亦都俾人射入咗。但係喺輸嗰球12碼之前啊，即係輸嗰個犯規之前，你見到就係中間甩咗波，然之後後防成條防線係散晒嘅，雲迪克無啦啦就衝咗出嚟去同對方飆啊成啊，即係以往我哋上一年其實好少見到呢啲情況，即係好亂啊，成條防線好亂。當左閘甩咗位，雲迪克出去要包，咁啊變咗咧就係我哋中間有好多空位啦，人哋一斬入嚟就有機會頂啦，好多呢啲問題其實都出現咗嘅。
咁當然啦，輸3-1呢球12碼，最後俾人入咗。其實你去到3-1，你亦都知道我哋係大勢而去。無論我哋就算後備換幾多個人出嚟都好，你唔會覺得我哋係真係有機會追到3-3，真係冇咩呢個機會。縱使去到即係80幾分鐘，沙拿終於都識入波啦。咁但係個問題都係嗰句，係咪要啲球員下下谷到去80幾90分鐘咁樣去追呢？咁其實同以前高普冇乜分別㗎。即係如果我哋想改變我哋嘅打法，想打得慳體力，想做多啲控傳控制嘅比賽，但係明顯地我哋而家真係做唔到啊嘛。咁做唔到嘅時候，我哋又要去返之前嘅模式。其實對於球員嚟講，當佢哋嘅年紀又大咗，係咪真係打到呢？打得一場打得兩場，其實第3場亦都會發現根本冇可能啦。再加上今場嘅體力根本就唔足以做呢樣嘢啦。咁請都喺開始講啦，我希望講一啲正面嘅嘢嘅，因為負面嘅嘢再講亦都唔會喺呢刻即刻改變到啦。我覺得正面啲去睇啦嚇。咁我覺得蘇布咧，其實而家就慢慢可以奠定到咧佢打其中一個中場嘅位置嘅。咁當加雲貝治復出咧，其實而家嚟講我相信其實蘇布係值得可以咧就企喺個中場其中一個，即係話加雲貝治搭蘇布係我哋嘅正選噶啦。因為已經經過咗成2個幾月嘅比賽咧，你會發現我哋而家中場嘅發電機咧就係佢。就算麥卡個狀態好翻呢，我亦都唔覺得佢可以做到而家蘇布做到嘅嘢啦。咁當然啦，蘇布自身都仲有一啲問題要解決嘅，就係佢比較急比較容易失嗰個嘅控球權呢樣嘢，佢仲要改善嘅。咁但係我諗而家即係睇翻我哋而家目前有嘅中場球員嚟講呢，我認為佢已經係一個不可或缺嘅其中一個啦。咁而另外一個我覺得比較好嘅方面呢，就係開始慢慢我哋知道咧，我哋而家喺進攻嘅時候咧，要做啲乜嘢。而以往我哋用沙拿啦擺右邊啦，經過咗過去呢幾場，大家已經睇到係冇可能佢可以做翻以前嘅嘢，係基本上可以話係冇可能噶啦。咁所以咧，我相信佢自己都知道。咁而如果佢喺非洲杯之前，佢仍然要比賽啦，即係我哋仍然好多比賽啦。佢繼續要出嘅話呢，佢嘅位置相信呢已經係漸漸地要打中間㗎啦。佢相信要接受呢個事實啦。而當我哋進攻嘅時候呢，我哋就要將啲波俾域斯。冇錯，今場我哋仍然見到佢好多嘅喺前場俾人哋逼甩啊，一拍就甩啊，唔夠對抗性啊。呢個亦都係佢要面對嘅問題啦。咁如果佢想佢能夠適應到呢個嘅英超嘅環境，佢想再進步嘅時候，佢就要克服呢個困難。如果佢克服唔到，咁就證明佢係失敗咯。如果我哋嘅教練團亦都唔能夠幫佢制定到一啲嘅戰術或者一啲嘅空位出嚟，令佢發揮到佢嘅功能嘅時候呢，而我哋教練團當然亦都係負責任啦。咁我諗慢慢地清晰咗啦，啲嘢開始即係見到進攻嘅時候，邊個先係最能夠做到嘢嘅人？而家好明顯唔係沙拿噶啦。咁而我諗喺左閘嗰度 Kirkus 其實太多嘅問題啦。企位嗰啲標波交波唔準好多萬樣嘢嘅可以講。咁但係都係嗰句，我哋只能夠就係希望佢喺嚟緊慢慢地可以發揮到佢嘅能力，因為都係翻去上季前一季，點解咁多人批評羅伯臣？就係因為佢嘅體力亦都真係唔足以再支持到咁多嘅比賽。佢有佢嘅價值嘅，佢可以喺某啲比賽打正選打足90分鐘，或者好似今場咁，Kirkus 真係唔得啦，換翻佢落嚟打10零20分鐘、20零分鐘，佢係 OK 嘅。但係我哋唔能夠因為 Kirkus 嘅表現唔好，而我哋又翻轉頭話點解唔俾羅伯臣打多啲？因為其實上2季已經證明咗佢嘅體力唔能夠再支撐到咁多嘅比賽，所以我哋只能夠就係希望 Kirkus 喺嚟緊嘅表現慢慢可以進步，而佢好多問題嘅要解決，呢個就交俾教練團啦。咁當然啦，門將嗰度我哋亦都要再睇下點啦，因為馬馬雷舒維利明顯地都真係唔適應到我哋呢個猜傳或者後場，其實一啲好簡單嘅傳波你都發現佢係唔得嘅。咁呢個係大問題嘅，因為如果連佢一啲咁簡單嘅傳波嘅 build up 都做得唔好呢，其實我哋係 build up 唔到嘅。
即係對方一壓埋嚟，佢就好似好騰呢一樣嘢呢。咁就真係佢要去再加強翻佢嘅腳下功夫。我諗腳下功夫係有得操嘅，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你話門將啊，冇一個球員，即係當然啦。如果你話譬如艾利臣，其實佢本身係艾達臣嗰一類嘅球員，佢本身腳下功夫好，咁當然係唔需要話加好多副攻啦。但係好明顯，馬馬利舒維尼唔係嗰啲球員啦，咁所以佢係需要喺呢度加副攻嘅。而後備落嚟嗰幾個球員，我諗基亞沙當然我哋不嬲讚佢好勤力啦。咁但係睇嚟以佢今年嘅角色咧，都係後備居多，即係可能下場聯賽杯啦對水晶宮佢就有機會打正選啦。咁其餘球員其實都冇咩大嘅嘢可以講啦。譬如 Will 仔落到嚟都係冇咩大嘅幫助，你亦都唔祈求一個17、18歲嘅球員落到嚟有神級嘅表現。總之好多問題都仍然圍繞住球隊啦。咁最後講下 Slot 啦，我諗亦都需要講下佢嘅。我喺完場咧都同朋友講，我話其實如果假設我哋嚟緊主場對維拉嗰場聯賽，我唔計嗰場水晶宮嘅聯賽杯啦，即係嗰場波過到關又好，過唔到關又好，我覺得唔係直接最大影響嘅。最大影響應該就係講緊維拉嗰場波。嗱，我相信對水晶宮下場咧應該會出好多後備，甚至全後備啦嚇，因為主力嗰一紮人已經係谷咗好多噶啦。佢一定係會出晒後備打水晶宮，晉級到晉級唔到冇咩大嘅關係㗎啦。我相信而家我哋要 focus 翻就喺聯賽嗰度。假設一樣嘢就係，如果對維拉嗰場波再輸的話，究竟 Slot 係咪要炒呢？有兩個嘅情況會出現啦，或者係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講法啦。第一就係因為而家呢個局面呢，其實你可以話係教練團非常大嘅責任啦。呢刻炒佢係咪解決到呢啲問題呢？又或者係咪應該由佢自己去解決翻呢啲問題呢？我相信呢一樣嘢係值得去討論啦。咁我自己傾向呢，就係其實係應該由佢哋去解決翻呢啲問題。縱使可能呢一段嘅成績非常之唔好啦，或者會非常之唔穩定，但係我仍然覺得即係好多新球員加入，有好多人走咗。一季嘅時間係應該俾佢嘅，但係另一方面就係，如果我哋對維拉再輸埋，即係話聯賽5連敗嘅話呢，咁其實呢，佢落台嘅呼聲呢係非常之高嘅，亦都我覺得如果真係假設對維拉再輸嘅話呢，我自己傾向下係應該炒嘅，因為其實冇任何藉口可以俾佢話我。O.K. 我當你上次3場作客再加主場輸去曼聯，好多中間嘅位唔好彩，或者我哋嘅把握力差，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如果主場對維拉再輸，其實係唔能夠接受嘅一個嘅情況。咁所以喺我嘅角度啦，我唔代表所有人啦。喺我嘅角度，如果主場對維拉都輸嘅話呢，佢係要炒噶啦，因為呢一樣嘢係要阻止佢。因為如果你唔係阻止佢繼續咁樣蔓延落去嘅話呢，對波嘅士氣會更加差。而我更傾向呢，其實覺得而家更衣室呢係會有好大嘅問題出現㗎啦。雖然你會見到某啲球員落到場，譬如蘇布啦，請講啦，譬如宗斯啦，佢哋依然都好賣力嘅。但係最重要就係嗰幾個具經驗嘅球員，其實你見到雲迪克好攰，沙拿更加唔需要講啦，我都唔再提太多佢嘅嘢啦，我留翻俾大家盡情去批評沙拿。我完全已經覺得唔需要再講啦，我冇嘢再對呢個球員有任何嘢。我只不過覺得就係佢可能完咗呢個球季之後，佢可以揾一間適合嘅球會離開，咁佢仍然可以確保到佢喺球會一個 legend 嘅地位啦嚇。咁但係我認為 Slot 同埋佢嘅團隊喺呢度咁多場嘅敗仗入邊，佢哋必須要負上最大嘅責任，同埋佢哋要喺短期內解決到呢啲問題，而唔係再講話對方打高波，對方打 low block，我哋冇任何解決方法。呢個唔係我哋要聽到嘅説話，呢個係你要去解決嘅問題。咁所以我相信經過呢場啦對賓福特之後，我哋嚟緊連續3場主場嘅比賽，我希望我哋可以呢，就係執翻一啲最基本嘅嘢。我哋講緊一啲基本嘅嘢，我唔需要你打到前邊天花龍鳳或者係打得好華麗嘅，實際我哋要打得實際，我哋要打得硬淨，球員有拼勁，呢樣就係我哋想睇到嘅嘢。咁今集大約去到呢度啦，因為都
仲有好多嘢想講，但係我覺得再講太多呢，亦都唔係一個好嘅即係一個情況啦，或者係再講落去，其實大家會更加負面嘅啫。咁啊，希望我哋休息幾日啦，然之後我哋禮拜三呢就對水晶宮嘅聯賽杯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